3日嘅行程啦，咁今日咧就會去川崎嘅，咁睇場 J League 賽事啦，由川崎前鋒對大阪飛腳嘅。咁去睇波之前咧，就首先去一去 JLA 嘅投注站。今日咧就適逢今日係日本將士大賽嘅賽事嘅舉辦日，香港冇轉播嘅。咁如果你要買就只可以日本買嘅啫，或者你有 JLA 嘅話買都得。咁但係我就唔係好建，我就唔係支持緊呢個嘅外圍賭博嘅。咁我只係身處日本，我先至順便經過，即係。去開JR 投注站咁買埋啦，咁而家經過就最近就喺涉谷，咁我涉谷買完之後就會過去噶啦，咁出發咯喎。過呢個新宿啦，咁見到有個 JRA 嘅展覽啊，咁啊可以去睇下嘅。咁啊其實日本時間4點鐘先開波，而家11點幾啫，慢慢都得。喂 FC 東京嘅球迷喺對面啦，咁我大阪飛腳球迷，咁我冇着到，我未除咗件外套，咁啊咩啦？去睇下其他嘢先。之前咧就買咗場馬仔，咁啊就買呢個爵士大賽1號獨贏。咁啊速品哥哥咧呢條燈神咧就俾咗隻9號大熱門，咁我就買隻次熱門頂頂佢咯喎，睇下有冇得中咯喎。而家咧就喺川崎市嘅武浪小探站裏面。咁咧點樣去等得力陸上競技場咧？就係要搭架巴士搭幾個站去到嘅。咁其實而家時間即係1點鐘鬆啲嘅啫。咁4點鐘先開波啊！咁其實時間好多。咁可以食啲嘢先㗎，可以買小食，即係食個烏冬啊，食個麵啊，頂住先。食完之後咧，去到球場坐好啊，再食都唔出奇，都可以嘅。咁我而家揾啲嘢食下先。就喺武浪小站站嘅，咁呢度咧有巴士可以接去嗰個等力陸上競技場嘅，咁啊好方便，係啦，咁可以等架車出發就係啦，咁啊終於有多2個飛腳球迷上下車啊，即係冇咁悶。但係川崎市嘅等力陸上競技場啦，個名咧叫 U1 Todoroki Stadium by Fujitsu 冠名嘅，係啦，就係 Fujitsu 冠名嘅球場啊。咁嗱入面有個牌啦 ，Forza Kawasaki 啊，就係川崎前鋒嘅打氣字句啦。如果大家睇 J League 嘅話咧，咁佢都打到出晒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周圍行下啦，咁啊第一次嚟到呢個球場，嗱見到前面有好多攤檔啦，係啦。咁啊攞隻公仔，係啦。咁我哋周圍行下先。嗱咁啊，有啲有搭牛啲公嗱，有呢啲啦，嗱俾小朋友玩㗎啦。時間3點啦，仲有1個鐘頭先開波嘅，咁啊周圍影下啦，咁啲係啦，呢個就係作下打氣區嘅球迷啦。
場啦，飛腳落去一球啊，希望下半場追得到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場波係翻都係5-5波嘅，係啦，5波唔係冇得打㗎。頭先場波2-2打和啦，咁啊其實個下半場節奏真係好快嘅，即係你一拳我一往，你一拳我一腳咁樣，即係拳來拳，即係拳打腳踢好激嘅，真係。即係睇下咁啊，上半場就得1球，但係下半場就得3球喎，即係係啦。咁啊，飛腳曾經係憑住廿月仲未季時啦，同埋山下良也兩個咧就好短時間嘅啫，幾分鐘嘅啫，咁啊反超前。咁但係咧就尾即係70幾分80分鐘度咧就輸翻1球，咁啊總數2-2打成平手，以和為貴啦。咁贏唔到又唔會話失望嘅，有少少唔係完美嘅，但係可以接受嘅。咁始終你等等力球場喺川崎前鋒個主場威力係非常之強大嘅。咁你如果有睇 J 聯嘅話，飛腳即係川崎前鋒個主場威力咧都唔弱㗎。咁飛腳其實對上今年啦。上年同埋2023年咧，3年對住川崎咧都冇輸過嘅，係啦。咁主場就一勝2和，係啦。咁呢個成績係接受到啦。咁你始終川崎前鋒嗰個實力咁強勁，仲要係今年 ACL 精英賽入決賽，贏到斯朗拿度嘅艾納斯，咁啊實力一定係有㗎啦。你可能話長谷部茂利教得麻麻地，但係我覺得即係佢個即係佢嗰個風格同川崎，我覺得仲係磨合緊嘅。但係其實即係我好老實講啊，今年川崎前鋒嗰個侵略性咧係比起以往係爭少少嘅，即係冇以前咁即係鬼木達教丁咁嘅侵略性。當然啦，你可以話我嗰陣時有3000分喺度，梗係非常之厲害啦。咁啊而家冇咗，即係換緊血嘅時候，你可能感覺係啦，有話因為換緊血啦，咁啲新嘅人未必接到班，仲要啲時間觀察下啦。咁飛腳其實都呢兩3年都換緊血啦，不斷去試下唔同嘅 form 啊。咁啊慢慢去 tune up 緊啦。咁今年其實我覺得飛腳唔係咁穩定，真嘅。咁其實防守都真係麻麻地。咁踢完啦。咁啊仲有時間嘅。咁啊因為今個星期5咧就會轉過去大阪嗰邊。咁啊睇埋另一場嘅大阪飛腳對鹿島鹿角。鹿島鹿角啱啱今日輸俾橫濱水手，係真係估你唔撚到啊！呢個橫濱水手之前7場輸鳩晒，跟住突然間呢場突然間反底喎，你真係估你唔到嘅。唔緊要啦。咁啊而家時間係9:20，咁啊可以而家出去附近食啲嘢啦。咁啊上野嗰邊睇下咩食，咁啊一定好多嘢食嘅。咁啊琴日去上野睇過都好多嘢揀啊，可以慢慢去睇下。而家咧就喺上野嗰邊啊，咁啊時間咧10點幾啊，10點鬆啲，10:20到啦。咁啊嗱，去揾間嘢食下算啦。咁啊見到嗌咗咩咧？嗌咗個鰻魚飯嘅，咁仲有味道。咁啊嗌咗隻燒蠔，同埋一個好似燒吞拿魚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啊等埋啲嘢你嚟晒啦，先再影一張大嘅。樣嘢都嚟啦。咁啊蠔啊，唔係生蠔嚟㗎，熟蠔嚟㗎。我唔食得生蠔嘅，因為我就係燒吞拿魚啦，係啦，燒得好，我非常之吸引啊，正啊！
飯啦，食咗3樣嘢啊，分別就係一個鰻魚飯啦，咁同埋一個燒吞拿魚，仲有一個係嗰個叫做蠔啊，係啊，燒蠔係啦，味道非常之好啊，咁燒得好，即係啲色澤非常之靚啊，味道都好味道都好好食咁啊，即係好夠鮮味啊，係啦。咁今日嘅行程到呢度啦，咁啊，所以你可以問我點解今日咁少嘢玩咧？睇場波都足夠我玩㗎啦，咁乜就睇波同埋去上嘢食嘢，咁啊就係咁多。咁聽日咧就會出去玩，咁啊去呢個叫鎌倉，係啦，鎌倉就係南面當日津嗰個嗰個佈景咧，嗰個景嗰個就係嗰度啦。咁啊聽日睇下咩嚟啦，未去過啊。